入到店鋪有清庫存放量時間啦。首先睇下呢個手鐲嚇，呢個咧係品牌六福嘅一個鑽石手鐲嚟㗎。嗱，金重8克幾嚇。嗱，有六福嘅品牌鋼印啦嚇，L750嘅 logo。嗱，主石咧就係11份嘅嚇，副石咧就係35份㗎，一共石頭咧就係一共係46份㗎。有中意品牌鑽石手鐲㗎，嗱，中意啲咁嘅年輕款嘅話，嗱，我閉眼入下，佢中間做咗個蝴蝶結嘅設計，主石係有11份嚇，副石咧就係35份嘅，加埋嚟就係40幾份嚇。嗱，上手效果俾大家睇睇。嗱，呢度咧佢係有一個卡扣印開嚟，嗱，非常之簡單方便嘅嚇。嗱，上手效果就係咁嘅嚇，圈口係56圈口嚇，有啱圈口嘅話，嗱，閉眼入下，因為價格真係好平好平，加放大陸俾你價下7380蚊嚇，中意㗎嗱，啲我檢啦嚇，真係稱金計轉處理，嗱，冇品牌溢價，各方面都冇嚇。嗱，呢啲鑽石啊喺六福買嘅話，冇2萬蚊你係買唔到㗎，姚姐呢度嚇7380蚊就可以檢到翻屋企，中意㗎檢大陸啦。仲有呢個水汪汪嘅葫蘆戒指嚇，款式幾好睇嘅，好大方。呢個葫蘆水頭好靚嚇，水汪汪嘅，但係佢後邊呢個地方咧有少少唔滿色嚇。嗱，但係咧整個戒指咧水頭真係好靚嚇，而且咧佢呢個大細唔大唔細嚇，比較適合嗰個尺寸。嗱，放大俾大家嚇，2800蚊嘅價格，水頭好靚啊，兩邊全部圍雙都係天然鑽石，係觸反鑽石嚟嘅嚇，金重 OK 嘅，佢就唔係嗰種好粗戒俾嘅嚇，係斯文款，比較斯文一啲嘅嚇，2000零蚊就係買金鑽錢嚇，中意㗎嗱，啲我檢落啦。嗱，呢度咧有一套白冰套件嚇，有一個吊墜啦、戒指啦，同埋一對耳環。嗱，呢套白冰應該係同一塊料㗎，所以都係全部都係高冰嘅一個種水嚇。嗱，呢對耳環種水特別靚，你睇下個厚度 OK 嘅嚇，佢唔係嗰種好單薄嗰種，已經差唔多接近玻璃種嘅嚇，高冰嘅一種水。兩邊咧全部圍裝都係天然鑽石，而且係觸反鑽石嚇。鑽石咧就唔係話好大粒嗰種，斯斯文文嘅一個鑲嵌啦嚇。嗱，整體咧就好似一個紅瓜子嘅大細嚇，我哋平時過年食嗰啲紅瓜子啊，都係咁樣肥嘟嘟嘅嚇，形態都係好靚㗎。嗱，後邊係咁嘅18K 白嘅鑲嵌，大家睇睇喺呢邊嚇，真係接近玻璃種嘅，後手真係完全冇壓力嚇，好冰透，你睇下，起晒寒光，起晒熒光嘅嚇，膠感啊光感都非常之靚。嗱，但係咧佢就唔算話好大隻啦嚇，大概係一個瓜子，一個紅瓜子大細。但係咧平時攞嚟養耳朵裝飾下係冇問題嘅嚇，攞大細 O K 嘅。嗱，放大粒俾大家嚇，2900蚊嚇，中意㗎，我見到嚇2900。嗱，就係買個新鑽錢嚇。嗱，金鑽都值呢個價格啦嚇，中意㗎。嗱，我檢到啦嚇，你睇下底部，睇唔睇到啊？超冰透嚇，嗱，2900蚊放落出，中意白冰嘅話，嗱，閉眼入嚇。呢個咧係銅手錶嘅戒指嚇，同樣係好冰透㗎，但係呢件咧彈面咧係比較大個嚇，所以睇落去好似冇葫蘆咁冰透，其實佢係同一份料嚟㗎。嗱，上手效果同樣係非常之出色㗎，好大隻葫蘆嚇，睇大細超大隻係一啲都唔細。嗱，兩邊咧圍上都係天然鑽石，卡值嘅俾大家睇睇嚇，卡12嚇，而且係偏正圓嗰個款式，睇唔睇到？比較偏正圓，闊度係卡11.2嚇。卡12乘以11.2，佢比較偏正圓啲錶嚇，都係鵝蛋形嚟嘅，水頭同樣係好靚嚇，水汪汪。但係你有近睇咧，佢多多少少都會有少少棉絲嘅嚇，但係咧唔係話好明顯嗰隻，都係會比較乾淨嘅。整體嚟講嚇，少少棉絲係有，因為個白冰啊嘛，比較乾淨通透嘅話，佢就將啲棉絲咧比較容易睇得到啦。嗱，兩邊全部圍裝都係天然觸反鑽石嚇，你睇下鑽石都係好閃嘅嚇。嗱，上手效果，大家睇睇大細。大隻下嚇，嗱，圈口係12圈口，圈口唔啱去免費幫大家改嘅。嗱，有中意嘅嗱，放大睇俾大家嚇，7800蚊嘅價格，中意嘅我見到啦嚇，7000零蚊，抵玩嚇，中意嘅嗱冇錯噶啦，呢啲隨便出邊買嘅買萬幾蚊嘅啦嚇，差唔多成2萬蚊嘅價格。劉姐呢度7800蚊放落出，嗱，呢個係未封底嘅嚇，大家睇睇下，佢係未封底嘅18K 真金真鑽鑲嵌嚇，金咧做得比較厚重唔單薄嘅嚇，但係咧佢嘅圈口係比較細嘅，但係可以改下。嗱，中意嘅嗱，呢啲我見到啦。嗱，呢個咧係銅手錶個吊墜啦嚇，嗱，3件嘢，呢件鑲得最豪華，鑽石係最多嘅，你睇咧，密全部都係天然鑽石嚇，佢呢兩邊全部都係觸反鑽石嚟㗎。嗱，呢個彈面咧都係屬於高冰彈面啦嚇，彈面都係會比較乾淨嘅，大家睇下，你放大去睇多多少少都會有睇到少少雪花面點喺度，呢啲咁多雪花面點係好正常嘅。如果放大嚟睇都冇雪花面點嘅話，可能佢就唔係純天然㗎啦，純天然都係會有多多少少都係會有少少內含物㗎，好正常嘅嚇。兩邊啲觸反鑽石都係好閃嘅。睇睇後邊呢度嚇，嗱，冇封底嘅嚇，而且咧佢呢個厚度非常之靚，大家睇睇係咪一座小山咁？無論吊墜同埋戒指咧，佢個厚度都係好似小山咁嘅，都係脹卜卜肥嘟嘟嘅。嗱，同一手料靚唔靚？超靚嚇！嗱，有中意嘅嗱，呢個吊墜嚇放大粒俾你嘅嚇，12800嘅價格。嗱，中意嘅我見到啦嚇，12800。嗱，呢個吊墜同樣係大隻嘅，佢唔細隻嘅嚇。彈面係卡13.66乘12.2嚇，大彈面嚟㗎。
嗱，有中意嘅嗱，呢啲我見到啦嚇，大尺寸，好乾淨嘅大面，而且佢哋呢個款式好睇嚇。嗱，但係咧，如果你話嗰種要做毛衣鏈嘅大細，佢唔係嚇。嗱，但係鎖骨鏈係冇問題嘅。中意呢種大小尺寸嘅話，又中意啲白冰嘅話，中意嗰種好純潔、好乾淨、好貴氣嗰種感覺嘅話，嗱呢個非常適合嚇。12,800放落出，中意嘅嗱呢啲我見到啦。仲有呢塊嚇冰種起膠嗰塊樹葉，嗱膠感好好嚇，膠感滿滿嘅18K 玫瑰嘅一個雙合，嗱好新淨嚇，但係個鑽石稍微用得少少啦嚇，但係佢呢個塊樹葉好大塊㗎嚇，毛衣鏈嘅個尺寸，大細係卡38.9，都係卡23.3嚇，好大件嘅毛衣鏈嗰個大尺寸，嗱放手啦嚇，嗱差唔多一個巴掌咁大細，睇唔睇到？超大隻啦，18K 好厚實嚇，佢唔單薄，唔係嗰種單薄嗰種嚇，18K 係比較厚實，佢就係鑽石相對比較少少嚇。嗱，有中意嘅話，嗱放大落俾你嘅嚇，3,999嚇，超級抵玩嚇，嗱4,000蚊有找，中意嘅嚇冇錯過啦嚇，就係買金鑽錢嘅咋，中意嘅嗱呢啲我見到啦嚇。嗱呢個咧同樣係個高貨嘅大面戒指嚇，兩邊全部大鑽石圍雙嚇，滿滿都係天然鑽石，而且佢係一個戒指兩用款嚟㗎。嗱呢個仲有一個扣頭，呢個可以打開嚟嘅嚇，嗱戒指都係好厚實嘅。嗱呢度係可以拆開嚟嘅，拆開嚟個戒壁嚇。中意嘅咧就可以做戒指，唔中意嘅話可以做吊墜嚇。吊墜戒指兩用款，嗱做吊墜都非常之好睇，非常出色嘅。大面唔細嚇，卡11.7嘅一個尺寸，嗱大家睇係嗱卡11.7嚇，幅度係卡10嘅。嗱大隻嘅大面，嗱做鎖骨鏈完全冇問題嚇，但係咧同樣係唔可以做毛衣鏈嘅一個尺寸啦嚇。平時做鎖骨鏈呢個尺寸係非常之啱嚇，唔大唔細嘅一個尺寸，而且顏色係好鮮亮嘅顏色嚇，呢個款式真係相得非常之好睇嚇。顧客咧買咗3萬幾蚊，即係呢度嚇放大啦佢哋嘅嚇23,800嘅價格，中意嘅的的我見到嚇23,800，超級抵玩嚇呢個價格嚇，中意嘅嗱就冇錯㗎啦嚇。上手效果俾大家睇睇整體效果嚇，上手好唔好睇？係咪超好睇啊？顏色係好鮮亮嗰種洋綠色嚇，好鮮豔嘅，而且顏色好新淨、好鮮亮、好年輕嗰個顏色。中意啲咁嘅暖色嘅洋綠色嘅呢個非常適合嚇。嗱呢個顏色會顯年輕。嗱如果你哋中意辣色嗰種顏色，佢唔係嚇，呢個係洋綠色，係好鮮亮嗰種洋綠色，好鮮豔嘅。中意呢種鮮豔嘅顏色嘅話，嗱呢個就係非常之好嘅選擇嚇。放大啦俾你嘅嚇23,800嘅價格，中意嘅嗱啲我見到啦嚇，中意嘅嗱啲我咧嚇卡11.7嘅一個尺寸，嗱唔大唔細嚇，我覺得呢個大細係啱啱好，又貴氣又豪華，而且咧佢又顯年輕嚇，中意嘅嗱見到啦。呢個咧同樣係一個年輕款嚇，脹卜卜肥嘟嘟嘅一個福瓜，厚度 OK 嚇，厚度非常之好。嗱佢係飄洋綠花嘅，所以戴起嚟咧非常之顯年輕。兩邊全部滿雙都係天然鑽石啊，特別係咁嘅嚇，做咗個雙開蓋嘅設計，呢度打開嚟大天窗嚟嘅，大細咧唔算細嚇，做鎖骨鏈係好好嘅，大概係2個手指位嘅高度，1節手指位嘅左右啦嚇。大家睇睇自己1節手指位幾大，佢就係幾大，睇唔睇到？唔算話大尺寸，但係咧佢顏色好鮮豔嚇，所以戴起嚟都係好吸睛嘅。放大啦俾你家下9,800蚊嘅價格，中意嘅嗱啲我見到啦嚇，9,800蚊咋，唔過萬嚇。嗱中意嘅嗱啲我見到啦。呢個咧係個大水滴吊墜嚇，顏色係辣綠色嘅，水頭好靚嚇，同埋佢嗰啲個顏色咧係好鮮亮嗰種辣綠色，佢唔係暗沉嘅嚇。兩邊全部半雙天然鑽石，鑽石用得好豪華嚇，2層鑽石圍雙嚇，而且全部都觸反鑽石嘅，包括呢啲全部都觸反嚇。嗱呢啲都係以前嘅雙嵌嚇，單係雙嵌都睇到過萬啦嚇。後邊係咁嘅，做咗個雙開蓋嘅設計，呢度可以打開嚟嘅嚇。嗱後邊係睇啦，佢係冇跳水嘅嚇，係一刀切嘅一個設計啦嚇。雖然佢呢個唔係話好厚嚇，但係咧 OK 㗎，唔係話嗰種好薄嗰種，嗱都係有厚度，厚度大概卡2左右一個厚度啦嚇。最緊要佢顏色夠晒鮮亮，顏色好靚嚇。雖然係辣色，但係佢嗰種鮮亮嘅辣色嚇，佢唔係暗沉偏黑嗰種，顏色非常之好睇。但而且個大細咧一啲都唔細嚇，大家卡尺寸俾大家睇睇下。高度咧係卡26㗎，闊度係卡14.3嚇，厚度大概係卡2。嗱整體效果非常之好睇嚇，好高貴嚇。水滴形咧上頸特別顯高貴嘅。嗱，中意啲咁嘅高貴款嘅話，嗱可以閉眼入嚇，放大啦俾你家下12,800嘅價格，中意㗎嗱啲我見到係12,800，超級抵玩嚇，大家睇睇下，人哋買咗好貴，係買3萬幾蚊，就即係呢度連12,800蚊放落出，中意㗎嗱啲我見大褸啦。今日姐咧就放咗呢波大褸啦嚇，嗱有中意嘅可以點啊關注我嘅話，屋企有閒置嘅同樣可以聯繫出售㗎。